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白卡夜行。好耐冇同大家刷卡啦，即係代表我好耐都冇刷卡。忙啊，工作好忙，咁啊唔好話即係刷卡啦，連飲酒嘅時間都冇。咁啊，但係4月尾啦、5月頭，甚至乎5月中咧，都好多運動卡出喎。唔單止係棒球，甚至乎咧籃球，甚至乎足球咧有啲卡咧都出咗，咁咧令到我都一路咧好大心癮咁樣要去買，要去翻嚟抽，但係一路就忙，一路就冇時間。咁啊呢2日終於有時間，就立定決心咁啊買卡翻嚟刷下。一嚟就可以止下個心癮先，咁同時間咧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啊好多唔同嘅卡啦，你會見到啦，我又買咗呢個Topps 嘅 Chrome 嘅 Black 啦。咁另外咧，我諗最新鮮滾熱辣咧，就係呢個 Bowman 2026 Topps 出嘅棒球卡啦。咁啊最火熱嘅咧，唔知點解喎，最難買到或者最快賣清嘅咧，都係呢種 Value Box 咁樣。咁啊，可能一開始玩卡嘅時候都諗住有保底最好啦。咁啊，當然係買呢啲 Hobby Box 咁樣之類咧，有保底咁啊最好。但係經過上次嘅教訓之後咧，嗰個刷 Heritage 之後咧，我發現咧唔知係咪大家嗰啲師兄師姐咧，全部都發覺喂，刀仔鋸大樹。都係買啲 Value Box 翻嚟刷一刷先，搞唔掂咧，先至再刷啲 Hobby Box 嚟滋潤下個心情。咁所以咧，我有見及此睇到個趨勢咧，我都嘗試學下大家先買啲 Value Box 翻嚟，或者 Mega Box 先刀仔鋸大樹，試一試先。反正好似上次咁樣，都係喺 Heritage 入邊咧，都喺唔同嘅比較平嘅 box 入邊咧，都抽到啲好嘢。咁啊，但係你話當然有冇期望好大收穫咧？你問我咧就唔會噶啦。我又覺得呢個世界通常都1分錢1分貨。咁啊，當然希望啦，集氣啦，睇下我哋會唔會抽到好嘢啦。咁啊〜今集咧就先會拆呢個 Value Box 啦，就2盒啦。咁可能下一集就做另一個 PK 啦，就係睇下，拆呢個 Hobby Box 嘅話咧，會唔會又有睇下個高低喺邊咧？咁樣咁啊，呢個就留待下回分解啦。咁今集咧就先拆呢2個。咁啊，拆卡嘅同時啦，因為連飲酒嘅時間都冇啊，咁啊，所以唯有一路拆卡，一路飲一飲嘢，咁啊，醒一醒神，希望咧就可以一路刷下卡之餘咧，亦都可以飲下酒，咁啊，以解下平時工作咁忙大家乾杯。咁啊好啦，言歸正傳，講翻呢個 Bowman 啦。刷呢個 Bowman 嘅卡咧，最主要就刷幾樣嘢啦。我睇過好似就係刷啲 First Bowman 嘅卡啦。咁另外入邊有啲吸引到我最想刷到嘅咧，就係有一個叫做 Anime 漫畫版嘅卡啦。咁當然咧，我知道呢啲咧係超級稀有嘅卡嚟嘅。咁啊，發後夢都得啩咁樣咁啊。買個盒翻嚟都係想買個希望，買個夢想啫。咁發完個夢刷咗霧嘅話，咁都開心過幻想過啊，就好似買6合彩咁樣。咁啊有 anime 啦，咁亦都會有中間唔同其他嘅一啲特別卡，例如一個叫做 crystallized 即係水晶卡啦。咁亦都有一個好似教堂玻璃咁或者叫做雙嵌玻璃嘅特別版嘅卡。咁仲有啲 spotlight 咁樣，同埋唔同簽名嘅 Chrome 嘅 parallel， 咁都係大家去開呢啲盒嘅時候，即係希望狩獵到嘅嘢。咁啊，希望集氣啦，係啊，大家可以支持我一齊開盒嘅時候咧，亦都希望可以開到呢啲卡，咁啊，同大家分享開心。好啦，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咧就一齊嚟開盒，就係抽下卡，開下卡啦。咁啊，差唔多都成半個月啦，未開過盒啦，咁所以呢一刻嘅心情咧都既興奮又等待，係啊，咁啊，應該好多球員或者係一啲選手咧喺呢啲卡盒裏邊咧，我都唔識佢噶啦，
係啊，本身就對大聯盟已經唔熟啦，咁樣咁仲要抽啲新人卡嘅話咧，咁啊就可能就係抱住一個獵奇嘅心態先啦，係啊，咁然後就如果抽到熟悉嘅選手，咁啊更加好，例如大谷翔平啊，或者好似封面呢度你會見到佢有兩個主角，一個係叫做 Roman Anthony， 一個就係 Ethan Holiday， 咁樣兩個呢啲選手，咁刷啱卡刷啱人，咁或者係一啲特別版頭先提過嘅卡咧，咁啊最開心啦，係啦，咁啊一盒咧就有6包。每包咧就10張咁樣，咁我哋一齊嚟睇一睇入邊，我哋可以得到咩嘅卡喺入邊啦。好啦，咁呢啲嗱有張 RC 啦，係啦咁樣，咁佢 RC 得嚟咧都有啲叫做紅盾或者唔係紅盾嘅，咁好似話紅色嘅 variation 咧係會比較值錢或者係比較注目嘅咁樣，係啦，咁啦呢啲都唔知係咩嚟。嚟正我鬧啊 Dodgers 啦，咁開到呢張Freddie Freeman， 咁近期 Dodgers 都比較飄忽啦。係啊，但係呢2日就連贏咗天使隊2場，都開心嘅，係啦，開到佢哋嘅卡啦，當為咗佢哋打氣啦，亦都自己都開心。咁呢張咧係咪叫做 Sterling 啊？個設計都幾靚喎，有啲反射，哇靚喎呢張 Chrome 嚟嘅喎，手氣都唔錯喎，都開心喎，係啊，呢張卡嘅設計好，有一個好嘅紀念。咁下面嗰張係咩嚟嘅咧？有冇咩特別咧？都係 Chrome 嚟嘅喎，係啦，有冇特別？冇但係嗱呢張就係可能係網上面啲朋友分享師兄師姐所講嘅啦，就係 First 嘅 Bowman， 佢就係比 RC 更 RC， 係啦，比新人更新人嘅，因為如果平時嗰啲 RC 咧，就係呢個標誌，係啊，咁但係佢哋咧就係有呢個 first， 咁係 Bowman 卡先有嘅啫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亦都係珍貴我哋留念嘅卡，係啦，咁我哋咧都可以擺開佢，係啦，RC 係啦，咁我哋特別卡啦，另外有一張，呢個叫做Kina Martinez 係啦，咁樣都一張，另外一張嘅 first Bowman。係啊，Espinosa 係啦，呢個又唔知邊個嚟嘅喎，係咪好勁嘅呢個？係啊，但係佢都扎加爾叫做 Dodgers 隊啊，係啊，呢個又擺埋一邊先。好 ，OK，咁呢啲冇乜特別啦。好，嚟先。好，第2包，我第一次刷 Bowman，之前有出過 basketball 嗰一 set 嘅。但係細佬我真係睇咗咁多年籃球咧，對於呢近年嘅嗰啲籃球咧都好鬼死唔係太滿意嘅。但係遲啲開籃球盒啦，我都有買嘅。再同大家分享我對於即係 NBA 呢個歷史佢哋籃球卡嘅嗰堆嘢啦。不過而家就刷緊棒球，我真係可能比較興奮嘅就係刷棒球多啲，就好似好過刷嗰個籃球咯，但係籃球我都有應該翻到嚟都有啲買嘅，到陣時開嘅時候咧先同大家分享，繼續刷落去啦，呢個 RC 啦，有個 RC 啦，係啦，呢個日本仔嚟嘅喎，係啦，RC，出咗一個我哋熟悉嘅朋友，不過普通卡嚟嘅，係啦 ，Roman Anthony，都 OK 啦，RC 出咗佢係咪？都叫做有個交代啊，起碼出封面人物都出咗一個先。好冇？好啦，下面嗰張咧就特別嘢咯，睇嚟有咩嚟嘅咧？Top 100，OK，呢個 Top 100咧都好似話佢係特別嘢嚟嘅，就係即係 Top 100嘅球聯做一個記錄，做一個紀念，係啦。佢叫做 Bo Davidson，唔知會唔會遲啲好勁啦？先喺度抽到佢張卡，唔知日後有冇做紀念嘅價值啦？再睇啦。另外後面呢啲啦，普通嘅 First Bowman 嘅閃啦，有冇特別？呢啲都係冇啦，係啦。後面 First Bowman 呢啲全部都唔識嘅，係啦。擺埋一邊。
咁啊，佢唔包簽名啦，唔包保底啦，乜都唔包啦咁樣。咁啊，如果抽到有簽名或者甚至乎有啲頭先講特別嗰啲卡嘅話咧，係一個超級特別嘅 bonus 嚟嘅。咁啊，但係嗰啲就極難㗎啦。其實呢啲最平嘅，你期望佢啲乜嘢啊？有張 Mookie Betts。咁啊，是但抽到啲靚嘅卡，好似頭先 Freddie Freeman 咁，我已經心足㗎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呢個冇特別啊，普通 First Bowman 嘅閃啦，係啦。嗱，呢個連呢條友仔Mayfield 連個 First 都冇，咁啊真係多謝佢啦，唔該晒你嚟到，唔該晒有機會飲茶 ，OK。咁啊。咁呢啲普通卡白卡，呢啲係 first，OK，好飲啖嘢先。咁啊，呢啲球員大聯盟嗰啲都唔識啦，就唔好話呢啲噶啦。其實係啊，呢個 Sal Stewart 上次拆過 Heritage 都係一個勁嘅新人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後面咦？有一張字喎，咩嚟咧？邊位？咦 ，Nick Kurz，OK，Hello，你好啊！嗱，雖然佢已經唔係新人，咁啊，但係佢咧一個幾勁嘅球員，都幾靚仔嘅，係啊，即係青靚白正冇性病咁樣。咁啊，但係唔好理住啦。嗱，呢個卡面叫做 Electric Sluggers， 係啦，都係一個幾靚嘅卡嘅設計嚟嘅。係啊，咁加埋佢本身着黃色衫，咁呢張幾靚喎，係啊咁樣，同埋個人好似啱啊嘛，最緊要呢個就正。好，咁啊繼續落去啦。Mueller，Hello Mueller 你好，呢兩個都唔知下水嚟嘅，又係混吉嘅。好，呢個 first， 呢啲係 first。Imai，Hello 你好，睇你個樣係日本人喎，個名 Tajuya Imai 係啦，希望你有好嘅發展啦自己有嘛，亞洲人咁啊，祝福下啦，係啊咁樣。Sasaki 普通嘅一張白卡夜行，你好。好啦，後面又有張100大咯喎，係啦，咁呢張100大咧，佢如果90係咪就係90位啊？呢個係啊。呢個係 Coaching 唔知乜嘢，係咪台灣人咧，定係韓國人咧？唔係好知。但係 LA 喎，呢條友係咪 Dodgers 㗎？有冇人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啊？係啊，我唔係玩嘢，我唔係逼你哋，唔係引誘你哋留言嘅，但係我真係好想知喎。咁但係佢8大裏邊啦，第90位啦，係啊，係咪抽高啲會好啲嘅咧？應該係啊。咁但係唔緊要啦，都抽到一張100大嘅閃卡啦，係啊 ，OK。咁另外呢個 Queen Irons 呢度幾靚仔喎 ，First Come OK。好啦，另外呢個又係 LA， 不過我諗都應該唔代表啲咩嘅 LA， 可能係佢咁啱喺個隊入邊嘅啫，係啦。好，有張呢張綠色，限量喎。OK 喎，抽到張99限量喎。OK， 99/70係啦，呢個就係 San Francisco 嘅 First 嘅 Bowman 嘅球員，係啦，叫做 Gutierrez 係啦 ，Carol Gutierrez，Hello 你好，打外野嘅 San Francisco 巨人隊。OK， 第一張喺呢個 Value Box 入邊抽到嘅限量99/70OK 好的。咁啊，呢啲唔知有冇機會攞去即係評分啦？評分嗰啲我係又唔識嘅，不過上網再睇下啦。不過就睇佢啲邊啊，上下嘅對比啊，好似都唔係咁正宗，唔係咁靚仔咁樣。不過 by the way，佢都算係一張限量，我哋俾個面佢，我哋擺一擺佢出嚟先，係啦。好，第一張限量出咗啦，咁啊，成個 box 入邊，咁啊，唔知係咪啱預期啦，係啊，咁總之起碼都有一張先，係啦。好，咁繼續啦。個流料冇嘢用嘅 Alex Kurz，Hello 又係你，係啦，你好啊 ，Hello。Aaron Judge 係啦，老將
咁啊，今年我冇乜留意喎，因為暫時 Dodgers 未打呢個 Yankees 啊嘛，係啊，咁我又唔會特登睇佢啲比賽嘅，咁唔知佢今年打成點啊？咁啊，希望美國隊長亦都加油努力啦，係啊，好鬼正啊佢都。好啦，後面有一張另外嘅特卡啦，咁啊應該都係普通特卡嚟嘅啫，呢一張 Under the Radar， 咁啊叫做 Boomer 就係唔知邊位啦 ，Sox 係啦，咁啊唔知勁唔勁嘅咧，係啊，咁啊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Matt Class， 咦有張調轉喎，會唔會有啲特別猛料咧？唔知。我哋睇咗後面先，即係通常調轉唔知係咪有啲咩㗎嘛？好驚，好，我第一盒就一包先至嚟玩倒轉，頭先全部包都唔會㗎嘛，頂佢啊，喺度玩嘢啊佢。好，咁啊，然後呢啲就冇乜特別啦。你係 Dodgers 嘅喎，但係你貴姓啊？係啊，唔知喎，識佢嘅咩？咁但係冇乜料，唔緊要啦，係咯。好，後面一個 First Bowman，OK。咁後面嗰張係乜乸嘢嚟咧？喂，好乸緊張喎！你搞到我咁樣，係喎，喂閃喎喂，yo，喂乜料啊？叫做咩啊 ？Connor Graven， 其實有冇特別啊？定係普通射紋？應該係冇乜特別嘅普通射紋嘢啫。佢又唔係限量，又唔係剩，係咁你唔好學人調轉啦，屌！踩頓開啦，師兄你做咩嘢啫你？係啦，咁啊，但係都 OK 嘅，都幾靚嘅，咁啊有少少蛇紋咁樣，咁啊背景亦都有啲反閃啦，咁啊望落去唔係有咩好特別嘅啫，應該係啊。好多謝你嘅光臨啊，蛇文兄。好啦，咁啊拆咗一包啦，暫時咧就得一張99限量嘅，係啦。咁啊開另一包咯，希望呢一盒會唔會有另外嘅獎咧？係啦，希望有啦。係啊，我就應該冇。我喺暫時喺網上面見到有啲師兄師姐刷咧都好撚癲嘅，佢哋 value box 都刷到啲簽名啊，同埋啲限量啊咁樣，或者一啲好靚嘅頭先講嗰啲，佢哋叫做 SSP， 但係我唔知係咪叫 SSP 嘅物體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希望咧呢個我哋都會刷到啊！今次呢兩盒。咁啊，另外1、2、3、4、5、6啦，照舊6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呢一盒又會出到啲乜嘢啦。希望唔好做黑腳啦，我成日都點啊？又係我做灰，又係我做墊底咁樣。唉 Turner 你好 ，OK， 普通嘢。咦 Mookie Betts 頭先咪出過咯，你又嚟啊，師兄。唉，今日佢復出。一嚟就打全壘打，咁啊，希望藉此幫 Dodgers 啦，亦都大家嘅氣勢，成個士氣好啲啦，係啊，加油 Dodgers，come on，好啦，後面呢個，又係 Sterling 喎，頭先又係第一包刷到 Sterling 喎，唔知係咪個設定係咁樣喎？選手係邊個先？可唔可以整啲啱嘅選手嚟先？師兄，唉，屌邊位啊？唔識佢喎，唉，要算啦就打啦。好，後面繼續 Peterson， 呢個又唔知邊個，係是但啦。好，咁啊應該都冇特別啦，呢盒都係咁先啦。OK， 唔知會唔會刷到 Ohtani 啊？普通白卡我都開心噶啦。係啊 ，Little 你好啊，之前係Ohtani 喺天使隊嘅時候，我都有留意過呢個都係一個勁嘅球員嚟嘅。呢度寫去做游擊手，不過唔知係咪咧？定係好似睇佢打過外野。不過最主要佢手臂再加埋佢打擊咧，呢條友咧都係幾勁嘅，係啊。L.C. 好啦，然後 Matthew 你好，好啦，後面啦出啦100大 ，OK。第51位嘅朋友叫做 Duno，Hello Duno 你好啊 ，OK。天使隊嘅球員 Jackson Daniel Hernandez，Hello 你好 ，OK。Donald 呢個頭先出過喎，呢條靚仔，呢條廢柴咁樣嘅樣，
係啊，應該冇機會喺 Dodgers 上場噶啦，唔知邊度出嚟，係啊咁樣。好，繼續飲杯先。Koyan LC 又係呢個 Imai LC，Hello。咦有喎，有張特別卡喎，有呢張係吉他，呢一張係叫做乜嘢啊？我唔記得咗，佢有個名嘅，係啊，咁我一陣再查翻睇翻。咁啊呢張卡嗰個設計都幾特別嘅，係啦，咁啊有個唔同嘅剪裁啦，後面有個電吉他啦，咁樣咁佢呢個球員應該 Junior Caminero， 咁啊應該都唔係啲咩特別嘅球員嚟㗎啦，係啊咁樣，係啊。Power Cross 係啦 ，Power Cross 呢張卡叫做係啊，都幾靚嘅呢個設計係啊。咁啊，後面呢兩個白襪隊嘅球員都冇乜特別啦。咁啊，呢個後面 First 啦，呢個就係 First 啦，呢個就係 First 啦。好，咁啊，剩翻3包咯喎，係啦，剩翻3包咯喎，係啦，咁樣。哎呀，希望俾啲特別啲嘅嚟啦。雖然我都知道你平平地，我唔應該有太大期望。咁不過你都唔好咁啦，俾我開心一下好冇？我講下嘅啫，其實我 OK。白卡 Sasaki， 哇！呢條友仔好撚勁。Curse，Hello Curse， 你好 ，Aaron Judge， 好啦，後面呢個又係閃電，又係嗰個特別版啦。Electric Slugger，OK，Harper， 係啦。咁啊，後面又係普通嘅 Chrome 嘅 First Bowman，OK。佢個 Chrome 嗰啲比例都幾多喎，其實一包佢都有2至3張，係啊，即係呢啲特別版嘅卡，所以300幾蚊一盒啦，我都覺得係唔錯，出嚟個效果都因為都靚喎啲卡，佢嗰個即係設計係啊咁啊。係咯，所以搶得好勁，所以平少少嘅地方咧都好快，唰一聲咧就冇晒咁樣。咁我啊好喺呢間店度買香港嘅，咁啊喺觀塘嘅好出名嗰間嘅，大家都應該知噶啦。咁啊300蚊一盒，好似市價都算係平噶咯。咁當然原價如果你喺 Tops 嗰度買，好似係講緊唔連運費啦，唔好計運費先啦，就200幾蚊一盒咁啊。所以嚟到香港300蚊一盒，佢需要好快嘣一聲就掃晒。不過好幸運，我哋今日就買到翻嚟同大家拆咯，係啊，咁啊希望可以拆到啲好嘢啦，同時間係啊，咁啊呢啲又冇特別啦，應該好啦，後面啦，咁啊又100大咯喎，係啦，咁啊應該但係如果唔係勁球員都冇乜用噶啦。第47位嘅呢位朋友係啦，咁啊叫做咩啊 PS，Hello 你好，咦後面好似有啲顏色喎啫，有啲顏色喎，喂，唔好，喂轉頭先唔得，心臟負荷唔掂，係啦，咁樣先嗱呢個我哋慢先拆咗呢一張先，係啦，係咩嚟㗎？呢啲冇特別，擺開先，係啦，擺開先，佢係咩？用呢張得，係First， 黑鬼嚟喎。有冇特別啊？限量，限量啫！你唔好嚇我，以為你有簽名添，屌你，係咯，戇鳩仔咁。但係佢閃嘅喎 ，OK， 即係呢一張。不過佢呢個就閃得嚟咧，佢個限號咧係250嘅143，係啦。咁究竟即係有冇人話俾我聽呢張唔閃嘅勁啲啊？定係呢一張閃嘅勁啲咧？我都唔係好知。當然啦，上網查下就知啦。咁啊〜係咪即係會每一盒裏邊會有一張限量咧？咁樣咁以至到出嚟都叫俾個安慰獎小弟咧咁樣咁啊2張係咪呢個？我唔啱角度用呢個。咁啊希望唔單止如此啦，嗱剩翻最後一包，各安天命啦大家唔係大家我屌，唉我都係。由細到大可能都冇乜抽獎運，係啊，唔似啲師兄師姐咁啊，喺網上拆嗰啲黐撚線，好似遍地開花咁樣拆到，咁啊，但係當然開心啦，佢哋
卡運鏗鏘我都睇佢哋開心嘅，係啊，咁希望自己都有機會刷到啲好嘢啦。可唔可以俾張奧坦尼我啊？到最後我唔係好貪心嘅啫，你知我個人係啦。Misovsky 呢條撚樣都好撚勁啊！其實上季已經打到 Dodgers 仆街，成個聯盟哇！呢條友仔嗰啲波快撚到咧，屌你劍撚到啊，勁撚過法拉利咁樣，係啊，咁啊有啲計嘅呢條師兄，係啊，加油！頭先係咪又係呢個啊？又係呢條友啊？係咯，喂，屌你兩盒出2次，你好得閒啊，成日出嚟 ，OK， 唔緊要啦，算啦，唉，屌唔夠咁樣。好，咁啊，應該今集就冇乜特別啦，應該係收工嘅。呢度有一張反轉，你媽今次喊唔到我噶啦 ，match clean 啊，我唔會預你有啲咩特別嘢俾我噶啦，係啊，係咩？又係射晚，搞得出咩花樣啊，師兄你係啊，不過都見你幾靚啦，張卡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刷好搞好，咁啊，今集就係呢度咁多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做個總結啦。咁啊特別啲嘅卡今日得到嘅就係8大啦，有4張，47、51、80、90。咁啊，另外蛇皮。係咪叫蛇皮啊？定係咩皮？佢呢個咧係有粒特紋嘅，其實係整得靚嘅呢張卡。咁啊，有2張，有2位球員。咁另外吉他啦，呢個應該係 Power Card 係啦。咁啊，另外有呢一個 Under the Radar 孖寶兄弟，係咪？其實係同一個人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就有2張。我中意嘅球員咧，其中一個啦 Lakers 啦，係啊，咁啊，最緊要我覺得佢靚仔啊，其實係啊，我都有少少外協嘅，咁啊，但係佢真係幾型個小友仔，咁啊有2張，咁另外就我最中意嘅呢個Dodgers 隊嘅 Freddie Freeman 係啦，咁啊好靚呢一張，我覺得係啊，即係有陣時啲球員卡咧本身佢咁貴咧，一盒咧都有佢嘅原因，因為設計啦，加埋做工啦，真係整得好靚嘅，即係嗰種出嚟嘅效果係啊。咁呢張 Sterling 係啦，好好留念可以。咁另外有呢個啦，我唔識佢嘅邊個啦，係啊，都係有呢個效果係。咁啊，最後有2張限量啦。一張唔閃嘅就係99裏邊嘅70，咁啊另外咧有一個咧就係250裏邊嘅143，咁呢張係閃嘅，係啦，咁啊今日就刷到呢度啦，係啊，咁如果大家喜歡睇我刷卡嘅話咧，就支持下啦，係啊，留下言啊，或者係subscribe下，或者係俾個 like。好啦，嗱，今晚就到呢一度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今日一個好好嘅睡眠，係啊，祝大家晚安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